靈異頭條。嗱，依家連教授都話外星人有可能喺我哋嘅太陽系居住過㗎喎。原來我哋加拿大政府曾經喺60年代係用我哋嘅納稅人嘅公費去叫一位人員去安省調查吸血鬼事件㗎。以下內容可能令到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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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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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要你聽。星空奇談。時間呢嚟到晚上嘅11:09啦，多謝大家今晚咁準時收聽我哋嘅現場直播。我哋呢度呢係加拿大多倫多加拿大中文電台啊，我哋呢個節目呢，好多世界各地好多唔同嘅聽眾聽緊。係啦，梗係㗎啦。係啦，提醒下你哋嚇，咁我哋係晚上嘅11:09直播室呢一度呢，阿祖你好。係，你好，小英。嗱，今日呢，如果你又係我哋星空奇談嘅群組嘅話呢，都會有睇到我擺咗啲我哋以前曾經嘅一位主持啦。阿黃天恩，天恩啦，咁啊而家阿天恩咧啱啱翻嚟探我哋，因為佢屋企咧有啲喜事啦，咁所以咧佢係翻嚟陪屋企人之餘咧，亦都同我哋見一見我哋，亦都同我做咗個晏晝嘅節目嘅，半個鐘，因為啱啱好要趕住要翻屋企陪屋企人，咁晏晝嗰陣時，咁咧就我都幾好彩嘅，我啲拍檔咧，你阿蕭文禮啦，天恩啦。你啦，有啲咩共通點啊 ？Solomon 啦，個共通點都係靚聲咯。多謝。OK 噶，你個都好靚聲嘅，面紅添，突然間。我哋做廣播嘅最緊要係有把靚聲啊嘛，呢個已經贏咗一半先噶啦，即係我好彩咋。好咁啊，嗱，今日咧同大家講嘅咧有好多好特別嘅故事，好多咧。都係圍繞住我哋加拿大嘅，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一個加拿大嘅靈異嘅一個節目啦。係嘅。咁所以咧，我哋講好多關於我哋自己加拿大嘅嘢俾你哋聽，因為可能你喺第二啲地方咧，你係會聽唔到嘅。咁我哋加拿大人咧好特別嘅，因為我哋係多元文化嘅國家。好耐之前呢，可能早期移民，可能100幾年啦，嗰啲時間呢，已經有歐洲好多嘅移民嚟先嘅。係啦，中國啊、亞洲啊、日本啊、蒙古、非洲啊。嗰啲遲啲早期嚟嘅，全部都係歐洲人嚟嘅。總之係夾雜晒唔同民族喺加拿大嗰度。所以咧，你會有好多，因為你諗下一啲遠古，我哋講嗰啲古靈精怪嗰啲鬼啊、吸血鬼啊咁嘢咧，佢哋好多都係歐洲嘅。咁咧唔排除有咁嘅可能性啦。首先你要相信有呢樣嘢先嚇。如果你話吸血鬼呢啲係，我成日都覺得係有嘅。童話我都相信有，好細個已經覺得有。打機唔係打機係渴望有，到大家相信有，跟住之後再遲啲就想揾到佢真係有咯。好多人咧會相信咧。喺歐洲呢啲地方係有嘅，特別你係 Transylvania 歐洲呢啲地方啦，點都想去一次。咁就話咧，喺唔同嘅國家，歐洲嘅人咧，當佢哋移民到嚟加拿大嘅時候咧，佢哋可能會帶咗呢啲嘢過嚟。咁啊，今日咧就咁啱咁好彩啦，俾我睇到一個咧係一份1960幾年嘅調查所得嘅一個小說入邊嘅資料。咁嗰一份嘅資料咧係我哋加拿大政府係好開放嘅。佢總之你查咗先啦，發現有呢一啲情況，有人報案啦，有人舉報啦，有呢啲事件啦，咁就揾咗一個專員咧，去到安省一個地方咧去調查被人吸血嘅事件。同埋嗰個係同波蘭裔有關嘅一個記錄嚟嘅。咁啊，的確係有人因為呢啲疑似被吸血鬼襲擊嘅事件而死咗嘅。佢係真係吸血，即係證明到係真係有人咬落去，定係俾人放血嘅。真係好多時嗰啲命案咧，係俾人注咗2個窿，跟住放血嗰啲。我哋一陣間有時間嘅時候，我哋再講詳細啲俾你聽啊。好。咁但係因為咧，而家呢個地方咧已經成為旅遊熱點噶啦，好多人咧會喺嗰度買 cottage 嘅。咁所以咧，我希望唔會引起一啲地產界嘅朋友咧，即係我有時最驚咧，你講開啲靈異嘢，邊個地區嗰度有恐怖嘢發生，我最怕影響到嗰隻咩咧？地產界嘅朋友嘅，有冇搞錯啊？你話俾我聽，嗰度有鬼，冇人買啦啲屋。加拿大係唔會嘅，好安全嘅加拿大。嗱，呢個已經係發生係好耐之前嘅事嚟㗎啦。咁但係咧，奇怪嘅就係我哋係政府俾錢，係我同你嘅祖先咧，即係我哋之前上一代，我哋啲阿爺阿爸嗰啲咧。
都有份俾錢嚟 sponsor 呢個人咧去做呢個調查報告，而佢真係揾到嘢嘅。咁所以咧一陣間有時間翻嚟同大家講下嚇。咁啊上個禮拜咧都有啲回應嘅喎，你講你嗰個睇咗嗰段成串口嘅訪問啊，二次訪問蜥蜴人嘅一段訪問啦，係咯。係入邊佢所講嗰啲理論咧，我哋都有啲聽眾有啲反應嘅。係啊，亦都有人畫埋圖添嚇，關於嗰個進化論嘅特別嘢啊。唔係，其實我最欣賞係邊個嘅反應？我最欣賞係 Jo 嘅反應，因為佢講得出係咩咧？哇！你蜥蜴人咁高等嘅生物，你講錯你個名，你都小氣咁嬲，你可想而知你胸襟有幾咁講，又啱喎。因為佢嗰段訪問咩咧？嗱，佢嗰段訪問咧係要我哋防備，要我哋防禦俾外星人啊嘛。佢話佢係為咗我哋地球嘅資源啊嘛。你講到你自己咁偉大，又講到救我哋，又成日教我哋嘢，又喺度保護我哋，講錯你個名，你都嬲，你唔係啊嘛？係咪先？你度個人你都唔係咁樣度啦，係咪先？所以我哋一陣間亦都會同大家講少少咧。喺無獨有偶地咧，啱啱喺上個禮拜咧，有一位大學教授，佢亦都發表咗一樣嘢咧，同我哋上個禮拜講嗰樣嘢係差唔多嘅。咁但係今日節目開頭嘅時候咧，我想首先好多謝晒各位聽眾咧。有陣時喺我哋嘅群組入邊咧，好願意將自己嘅私人嘅感受講出嚟，同我哋大家分享。我哋係唔會當你黐線嘅，亦都會同你討論嘅。亦都係嗰段新聞係嗰段對話係咁嘅。我哋有位聽眾咧叫做 Annie， 咁啊 Annie 所講呢樣嘢咧，我哋喺節目入邊其實都講過幾次，因為我自己都係你個女人，我都係好一個寵物痴嚟嘅。阿貓啊狗啊，都不喺我人生入邊，好細個已經開始有阿貓啊狗嘅出現噶啦。咁你有冇養寵物噶？我自己以前有養魚仔咯，淨係魚仔咋，咁多啦，冇啦。啲魚死咗，你有咩感覺？啲魚死咗嘛，我咪話唔係應該係俾我老豆隻蝦仔食咗咯。咁你係咪將嗰隻蝦攞出嚟處置佢咧？冇啊，佢手指公咁大隻，佢冇肉食啊佢。嗱，有一啲養寵物嘅人咧，成日都有呢一個嘅疑問嘅，就好似同 Annie 一樣。咁 Annie 其實喺個 group 度喺個群組嗰邊咧，佢問咗個問題，佢話有冇試過有朋友咧係將自己嘅寵物嘅骨灰係放喺屋企？咁佢咧就話佢屋企咧又冇細路，又冇老人家，即係無兒無女啦。咁佢話佢打算自己喺百年歸老嘅時候咧，就同埋我哋嘅寵物嘅呢啲骨灰咧一齊葬落去黃土之下。咁啊，大家就之後再一家人再團聚啦，咁樣。OK 啊，哇，好多聽眾有好多嘅提議。嗱，其實你覺得點咧？擺骨灰喺屋企？嗱。個人認為離開咗呢個空間就離開咗啦。所謂嘅骨灰啊、殘留嘅靈魂啊，都係屬於負能量嚟嘅。咁其實我覺得擺喺屋企點都會有啲唔係咁好嘅。無論喺各方面嘅情況之下，第一你擺喺度又觸景傷情啦，你擺骨灰喺度又積聚負能量啦。第三就係你自己都忘記唔到佢啦。你自己養第二隻嘅時候，你都唔可以全心全意對佢，或者你唔養第二隻嘅時候，你自己耐唔開心諗起佢，佢又唔喺度陪你，自己搞到自己黐黐地線咁樣，有可能咁樣會。嗱，喺我哋加拿大嚟講咧，我唔知香港或者第二啲國家佢哋點啊？喺加拿大嚟講咧，如果你話動物咧，佢過咗身，你攞去整骨灰咧，有啲特別嘅地方咧，係幫你處理佢哋嘅ashes 嘅。OK 嚇。OK 嗰啲做 cremation 嗰啲服務啦。咁佢哋做咗之前咧，佢哋會首先會將嗰個寵物嗰隻會打一個手印喺一個 clay 嗰度嘅，俾翻一塊石嘅。嗱，我屋企即係我唔介意話俾你哋聽，我屋企兩隻都係咁嘅。make sense 啊 make sense。係啦，打咗佢一隻手印喺一塊石仔嗰度，一塊石板仔咁，等你可以見到佢個手印啦。係啦，個 paw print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就 cremate 咗之後咧，嗰啲灰咧就擺咗喺一個好靚嘅甕嗰度嘅。咁你咪嗰個手印同埋嗰隻甕，你咪擺埋一齊咯。我就擺喺個櫃入邊嘅，有個門冚住嘅。咁有陣時我行過見到咧，我就會開道門去 say 聲 hi guys， 跟住我又會冚翻埋道門噶啦。咁嗱，其實講真嗰句啊，你會嗱，如果你話要親情嚟計啊，各位，你有冇諗過呢個 make sense？ 你會唔會將你屋企人過咗身之後，將佢骨灰擺喺屋企啊？
會唔會先？唔係你咪好似最近 Facebook 嗰個 post 自己將成條屍體藏喺屋企嗰個啦，又話行運又成咁樣嗰個啊嘛。但係其實呢個好 extreme 啊，但係好核突嘅嗰條屍體有菌噶嘛，大佬。骨灰我始終覺得骨灰就應該擺喺一啲靈堂嗰度供奉。如果嗰個係人，你會唔會先？你有冇聽過有人人就真係冇啦，講真真係冇。我見識少，我真係未聽過我接觸到個人係會將親人嘅骨灰擺喺屋企嘅。寵物耐唔耐都會聽下，耐唔耐我以前都有聽啲靈異節目嘅，都會耐唔耐都會有聽下。嗱，人真係冇。咁點解人同寵物有個分別咧？佢哋之前都係在生噶，都係生物嚟嘅。當佢死咗之後，你唔會將個人嘅骨灰擺喺屋企，但係點解你會將個寵物嘅骨灰擺喺屋企咧？呢個應該係關唔關人嘅潛意識對人同埋寵物嘅生物階級觀念有關係？你覺得嗰個寵物係親啲？我日日見住嘅嗰個人就冇乜所謂啦，我淨係清明先去拜下佢咁啊。殺靈魂嘅殺傷力啊！你覺得佢係就算係翻嚟都冇乜殺？唔係你好多時候你驚鬼驚啲咩？你驚佢害你嘅啫嘛，係咪先？如果我要驚屋企人變做鬼咗，我唔會驚嘅。唔知點解人類嘅潛意識係會覺得鬼係就會害你。如果唔係你點會驚啫？係咪先？嗱，其實咧，寵物咧呢度都有好多寵物嘅墳場㗎。我知道人嗰啲佢哋未必嗰啲人擺人嘅骨灰嘅地方咧，嗰啲 funeral home 咧，佢哋未必會俾你擺動物嘅。但係的確係有寵物墳場嘅。比較遠少少，而且都貴㗎。好似一年嗰個 maintenance fee 你要俾成1,000幾2,000蚊。我有個朋友係咁嘅，佢好愛佢啲狗嘅，佢養親隻狗都係改同一個名，養親隻狗都係同一種，跟住隻都係葬喺嗰個寵物墳場。佢驚自己唔記得佢個名咋係嘛？我呢個朋友好特別嘅。OK， 但係咧我自己都有嗱，所以我知道係唔可以嘅，即係知道係唔係幾好。老師姐咧話過我哋好多次噶啦，我都講過噶。老師姐係曾經咧提議過我，佢又唔係話咩唔好運啊，咩陰氣啊諸如此類。佢係話咧，你成日擺佢喺度，咁佢咪有一個叫做有一個聯繫啊，同人間有個聯繫。反而對佢唔係咁好啊。係啊，對我啲貓貓狗狗啦，阿肥貓啊、啲啊、阿肥仔啊，佢哋嗰啲咧幾多咧就有大把。咁對佢都唔係幾好，因為佢哋睇陽間係有個聯繫，咁佢會掛住你嘅。你講開聯繫咧，我反而覺得咧，點解人嘅骸骨唔可以擺喺屋企咧？唔係因為如果真係顯靈，真係嚇親噶嘛，真係會。但係如果你點解成日覺得嗰樣嘢會發生？唔係，但係你貓仔狗仔，就算佢真係出現喺你面前，你覺得好得意、好可愛，唔會俾佢嚇親啊嘛。係啊，你真係嗰時我聽你驚唔驚啊？你講得咁好玩啊！但係而家你隻 husky 喺你面前出現咁樣，即係老師姐係話咧，你令到佢有個聯繫，個心放唔低。咁呢隻動物，佢過咗身之後，其實佢有佢自己嘅路要行。你信投胎又好，你信要上天堂咩都好啦，你去自己去嘅地方，咁佢會唔捨得，咁有咩意思咧？係開講都話陰間都有陰間嘅路啊嘛。係佢咁，我老師話你有咩意思啊？其實你又阻住咗人哋嘅發展，但係你亦都唔會見到佢。咁所以佢話點解唔放開？就一個心結咁樣，可能佢又扣住，又想喺度用隻手嚟摸下你個頭，又摸唔到咁樣。但係嗱，呢樣嘢又真係你哋當我諗多咗又好，我講過俾你哋聽噶。我話啲有翻過嚟噶，仲呢排係翻嚟嘅時候係喺呢排都有咩？用阿 Little 個身係啊，用阿 Little 啱啱過年冇幾耐之前翻過嚟一次。嗱，你哋當我諗多咗都好，我係有講過俾你哋聽。佢上咗阿 Little 身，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我細嗰隻貓咧，黑白貓咧，佢叫 Little，佢養咗佢6年，佢係唔跟人嘅，見到我佢就走噶啦，我要捉佢嘅，每日搵2個人企喺一前一後咁夾攻捉佢，佢係食嘢先至走嚟喵你2句，食嘢啦，沙兜未整啊，咁係會咁嘅啫。佢瞓覺咧，佢唔同我瞓嘅。佢自己有自己床仔嘅，咪頂晒籠。有陣時咧瞓床嘅床尾。OK， 咁有性格嘅。但係咧，當即係呢1-2年咧，試過有幾次久不久咧，係瞓下覺咧，嚟咗 Little 咧，係會企喺我個頭嘅隔離坐喺度望住我。我係驚得滯，我瞓下覺，我 feel 到有人望住我，我擘大眼。
跟住嗰下個心嚟一嚟，佢係咪突然間好奇對你個頭好有好奇心重啊？係啦，佢無端端坐喺度望實我，係咯，唔出聲，你知貓呢啲嘢冇反應，係咯，就係企喺度望住你，你會好驚㗎。貓呢啲嘢隨時好奇心一起咧，佢冇定向㗎。咁試過有一次，我就係醒嗰一下，我見到佢望住我，俾佢嚇一嚇，跟住我就問佢：你係咪 D D 啊？我死咗隻狗。D D 你翻咗嚟啊？OK， 跟住我好眼瞓啊，咁我縮過少少，我話得啦，乖啦，唔好望住我，好驚啊！你瞓啦，好直接啊！你瞓喺我隔離咯，真係好驚嘅各位，俾隻貓。總之俾隻嘢企喺度望住你醒，然後你擘大眼嗰下，有隻眼係黑黑之中啤住你，係好驚噶。跟住我叫佢，咁你瞓啦。咁佢瞓嘅動作咧，嗱，你真係可以當我諗多咗，係同我啲啲瞓覺嘅動作一樣。即係隻貓同隻貓瞓嘅同係同以前隻狗嘅動作一樣。喺佢要瞓嗰個位。OK， 我以前隻狗係咁噶，轉，順時針方向喺度轉。咁上下咁圈啦。然之後就瞓低喺我隔離，跟住就瞓覺噶啦。OK， 以前阿 Little 唔係咁嘅，但係嗰次係真係咁嘅。呢個可能真係喎。係啊，咁我咪由得佢瞓咯。咁跟住我哋又瞓咯，因為以前我哋狗都係咁瞓喺我隔離噶嘛。跟住冇幾耐之後醒咗啦，到天光嘅時候咧，佢醒咗，跟住佢又變翻 Little 啦，即刻走。咦？點解我會喺度㗎？有冇搞錯啊？我邊有性格㗎嘛？跟住之後一家又走咗啦，又變翻做佢啦。如是者喺舊年嘅。舊年係每深刻，我好難話到俾你聽個 on off 有幾耐，大試過幾次咯。呢套同 D D 係咪同一期㗎？定係佢哋分開㗎？唔係，我完全未見過，唔識得嘅。睇下先。D D 都要過咗身大約3-4年，我先至養呢度嘅。OK。我嘗試用心理嘅角度去睇下隻貓係咪曾經抄咗狗嘅動作，但係如果佢哋未見過面，冇可能發生。所以其實呢樣嘢咧，好應咗，次次都令我諗起阿老師姐所講嘅，你隻狗咧根本係冇離開過你啊！你知唔知啊？咁有咩位咧？而家有咩位啊？人哋只可以久不久，佢可能要儲好耐能量先至翻到嚟揾你。咁有咩位咧？對佢嚟講？阿老師姐有冇話狗都可以投胎？即係老師姐佢哋嗱，佢哋所信嘅當然梗係會信輪迴啦。咁但係佢仲需唔需要投胎咧？呢個睇佢自己之前嘅做法。OK。咁但係總之而家佢有路佢去唔到。係因為我。即係如果你各位相信我嘅經歷，相信我嘅感覺嘅話 ，maybe 我諗多咗 ，I don't know。但係而家就變咗佢。咁你叫佢點啊？而家咁你應該灑你嗰紮骨灰落海喎。我每次阿肥貓我冇翻過嚟喎，話笑話係得啲啫喎。有性格啊嘛，肥貓係好有性格。有性格啊嘛，佢冇翻過嚟，瀟灑啊嘛呢啲。仲我仲對上嗰隻啦，肥仔啦。嗰次受催眠之後咧，我曾經喺催眠嘅過程入邊咧，我見到肥仔同我爸爸。肥仔唔會翻嚟噶啦。肥仔係我最錫嗰隻狗。催眠，我係喺玩過一個催眠去前世嘅。咁跟住喺其中一個療程，即係其中一個過程入邊咧，嗰個人咧係帶我哋去到你見到，佢話你而家咧會見到你過咗身嘅親人。咁I saw my dad。OK。我見到我爸爸。咁喺一個好靚嘅地方，有個瀑布嘅，我仲記得有個瀑布。咁企喺我爸爸隔離咧，有一個男仔。但係嗰個男仔咧，我接受催眠嘅時候咧，我係知道嗰一個男仔咧係我以前隻狗嘅肥仔。個男仔係隻狗嘅肥仔，係我隻狗嘅肥仔啊！即係佢個靈魂幻化咗個人形咁樣啊！佢同我爸爸一齊。OK。跟住我咪又翻咗嚟咯，因為淨係齋見到有冇聲有冇對話聲嗰啲嘅。冇，我淨係見到啫。佢同我爸爸企埋一齊，喺個瀑布嗰度，嗰個係肥仔。咁似咁咩寵物情緣嗰啲張家輝變咗狗咁樣嗰啲嘢。I really don't know。OK，呢個好多年前嘅事嚟㗎啦，喺圖書館做嘅啫。呢一個前世催眠法，當其時嘅證人係蕭文禮同埋阿陳日君。阿教授啊 Professor 企喺我隔離嘅。阿 Professor 仲喺咩度啊？催眠。佢唔係一個教授嚟㗎，佢係一個前世嗰啲叫做past life 嘅催眠治療師。OK，我只可以咁樣講。所以呢位聽眾，我亦都睇到好多聽眾嘅回應啦。咁我唔識講，
因為我就算我話俾你聽，你最好就係點點點，但係我自己都做緊，我亦都知道好難放得低。我明白，我都係等緊我自己可以放低嗰一日。好易嘅啫，你今晚翻到屋企，打開個櫃，攞起佢咁擺低佢。你知唔知見住嗰隻手嗰個坡印啊？嗰隻手爪印咧，你更加做唔落。第一個動作就係黏咗個坡印，佢唔好見到。係咯。你覺得好恐怖啊？我唔知點解。蕭文麗都見過呢個女人，其實好多人都見過呢個女人。你嗰句嘢咧，我聯想到佢句聲咧，好溫柔，但係有啲詭異咁嘅聲。好溫柔噶，即係我哋講緊嗰個咧，亦都係我曾經同大家分享好多次。肥貓嗰個冬菇頭女人咧，好多人都見過。其實講咗出嚟之後，好多人都話見過。冬菇頭女人，佢個冬菇頭其實同我而家呢個髮型差唔多嘅，但係更冬菇，好似個即係真係一個冬菇咁嘅，黑頭髮嘅。咁我知道其實肥貓點解唔翻嚟，因為肥貓佢可能真係俾佢接走咗。咁就嗰個冬菇頭女人，再形容多啲睇，好多人都見過咁誇張。真係蕭文麗都見過啊！佢啲動物死嘅時候，佢都話佢發夢見過呢個女人嚟接佢個動物走噶，好多人都見過噶。仲要同動物嘅靈魂有拉楞添啊！仲要係佢接隻動物走，其實係嗰一晚肥貓係嚴重腎衰竭嘅。我有同佢做洗腎嘅。咁係。佢去翻我做嗰間屋俾佢嘅，咁間屋仔咧就擺咗喺我飯台隔離，即係近去沙兜，因為佢已經行去沙兜去行兩步路都未，已經好辛苦，佢好攰，咁亦都唔可以俾佢跳上床，因為佢冇力跳。So 我瞓覺，跟住咧瞓下咧，我發夢見到有個冬菇頭女人，個冬菇頭女人咧係一個我諗係大約30歲或者30零歲嘅一個亞裔女性。黑色頭髮好黑嘅，就真係一個冬菇頭。OK。咁佢又企喺我個飯廳度。咩裝束㗎？唔記得咯。Okay. 我就記得佢同我講嘢。咁我又唔覺得佢話，喂，做乜你喺我屋企啊？咁我又冇問呢啲喎。因為喺我屋企，跟住我見到個肥貓咧，好開心咁樣咧喺佢個屋仔度走出嚟，周圍跑，好跳又反肚咁啊。跟住我話：肥貓，話阿肥，你冇事啦。跟住個女人同我講，佢話。肥貓以後都唔會有事噶啦，佢以後都會好健康、好開心噶啦。你加個笑容咁啊，好舒服好多。我完全冇嘢噶，跟住之後我醒咗，我醒嗰一下，我話弊有事，肥貓就即刻1秒鐘衝出去睇，肥貓就已經死咗喺嗰個屋仔嗰度啦。所以我肯定我係喺個夢入邊見到，你當我冇發夢嗰時靈魂出咗竅冇一路啦。我係見到個女人嚟接佢咯，跟住我將呢件事講咗出嚟之後咧，原來好多人都見過呢個冬菇頭嘅女人，佢可能係唔同樣，但唔知點解個個見到係冬菇頭。可能蕭文麗都見過呢個冬菇頭女人接佢啲動物走嘅。佢試過無數咁多個造型，覺得最啱佢係呢個。冬菇頭係最冇殺傷力嘅，所以大家應該好明白我呢個疑似冬菇頭嘅髮型咧，係最冇殺傷力嘅。唔係啊，個個見到佢都驚噶嘛，見到個冬菇頭唔驚噶，唔驚嘅。咁所以我諗咧，阿肥咧。唔翻嚟揾我咧，係因為阿肥已經跟咗呢個女人去咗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咦？咁阿 D D 你好似阻住佢跟阿冬菇頭姐姐。因為 D D 係佢過身嘅時候係喺屋企，我翻咗工，我睇唔到佢過身。佢唔開心，或者佢掛住我有啲嘢咧。So I don't know. So yeah, so much about 擺多幾隻小丸子喺佢側跟啦。但係咧，就令我諗起咧。大家記唔記得前一排我哋成日都話咧，香港賣斷市嗰本咩黑色救護誌嗰本書咧，本一出就賣斷市，一出就賣斷市嗰本書。我好多謝一位聽眾啊，好似係 Irene 啊，唔記得咗係咪 Irene 送俾我嘅。總之多謝一位聽眾送俾我啦。咁我前一排去韓國嗰陣時咧，上機睇啊，我喺飛機上面真係飛機睇啊。人哋咧就瞓覺同睇戲啦，我就睇鬼故書㗎，幾有型咧。咁我記得嗰本書入邊咧嗱。係有講過咧，有一個故事係講嗰一位救護員咧係見過鬼狗噶。鬼狗係啊，狗嘅靈體啊。有冇形容係咩分別嘅？好簡單嘅啫，其實個故事咧係講話呢一本書入邊講啦，嗰個救護員咧，佢係從來唔話俾啲朋友聽佢有陰陽眼，佢睇到鬼，因為費事啲人以為佢黐線啊，或者係啦，佢係
大家當普通朋友咁咪算咯。嚇佢睇到嘢佢都唔出聲嘅。但係佢咧話有一個有一次去一個所謂叫做舊同學聚會。OK。咁呢一班嘅舊同學咧就A 君。A 君咧就住咗喺新界嗰啲好偏遠嗰啲地方嗰啲村屋啊，幾層樓有陰陽眼嗰個 A 君。入去個舊同學。舊同學 OK。咁佢哋成班咧就去A 君屋企咧就舊同學聚會。OK。咁喺期間呢，大家飲多咗2杯之後咧，A 君就同啲同學喺度呻。佢呢排咧真係暈滯。隻狗用咗10幾年，隻狗無端端發癲咗去咬我仔。個老婆咧啲做工嗰度又唔係好順利。自己有病，總之咧都唔知係咪風水唔好。咁跟住啲同學仔喺度笑，你屋企梗係有污糟嘢啦。實係咁講噶啦，係啦。好啦，咁我哋呢一位作者朋友咧，咁佢有陰陽眼噶嘛？係啊。咁佢自己個心就有諗，咁啊幫你睇下係咪真係有污糟嘢咯。但係佢話睇勻全間屋都冇喎。冇嘢嘅。即係少少嘅負能量、污氣啊嗰啲都冇。冇，乜都冇。OK。咁會唔會第二樣嘢咧？好啦，到大家傾下嘅時候咧。就話不如上天台燒嘢食咯，咁啊上天台咯。佢一上到天台就見到，因為佢未見過噶呢一種嘅靈體。OK， 一嚿黑色就喺個布滿晒喺個天台所有嘅角落，好似成堆黑色嘅喺地下浮喺個地下一嚿黑色嘅物體咁樣，氣體咁樣啊。黑嘅邪靈又好咩都好啦，佢見到成個天台都係。布滿晒喺個地下，佢根本都唔知係咩，因為佢未見過。佢話如果就算係牛頭馬面咧，都係2個啫，唔會成個天台都係嘅話，成個天台都係咁誇張。佢話當其時見到佢都嗌咗一聲出嚟，但係啲朋友問佢嗌咩，佢話冇嘢。見到你呢度，哇，裝修得咁靚，佢唔敢話俾人聽。好啦，到嗰日燒完嘢食之後咧。佢就翻去自己嗰陣時係政府部門做噶嘛，咁佢咪睇一睇究竟呢間屋有咩料咧？究竟以前發生過咩事咧？嗰堆嘢係咩嚟嘅咧？咁佢話咧，原來嗰間屋咧喺未改建賣俾人做住宅之前咧，曾經有人喺嗰度偷偷地咧係做嗰啲叫做非法養狗場。OK。咁嗰個養狗場嗰個狗主咧，就因為疏忽照顧嗰啲狗隻，所以咧令到大量嘅狗咧係餓死，活餓死，被虐待而死，餓死嘅。咁佢咧就話佢應該喺天台見到嗰啲咧係狗嘅靈體，因為佢哋係被虐待、被餓死嘅咧，佢有怨氣，嗰啲係狗嘅怨靈，就喺佢嘅天台嗰度。咦？咁你根據翻佢查出嚟嘅 history 有 make sense 喎？又真係係佢問過嗰個朋友㗎。佢話：你驚你屋企有污糟嘢？你嗰陣時入睇屋嗰陣時，你冇帶隻狗嚟嘅咩？佢個朋友話有啊，我隻狗睇過晒㗎，係冇事，我哋先買㗎。但係佢話你隻狗有冇上過天台睇？佢冇啊，嗰陣時天台喺度裝修緊啊嘛，喺度翻新緊整緊新嘢啊嘛，所以我哋咪冇睇咯，天台啫嘛，就係睇漏咗個天台。有冇事後再帶佢上去睇過？嗰堆嘢，我佢冇講話事後係點啊，但係嗰堆嘢咧。佢話狗嘅靈魂咧，即係當有怨氣係動物嘅怨氣嘅時候啦，佢哋可能有機會係上翻同類嘅狗、同類嘅動物嘅身，所以佢話可能佢就養咗10幾年嘅狗，無端端係啦，無端端發癲咗去咬屋企人咧，可能就係嗰日俾狗嘅鬼上咗身。佢話就係咁咯。至於點拆，佢又冇講，你可以點拆咧？你覺得？請阿師傅，唯有去嗰啲做咩啊？一樣打齋超度，咁做人一樣啦。佢話好似打齋超度，希望啲狗可以去投胎，放過佢哋咯。不過唔係咧，我咪講過我阿媽以前細細個咪有陰陽眼見過嘅。我懷疑唔係自己話咩發夢嗰啲咁嘅嘢嚇，因為我以前喺 Winnipeg， 我喺 Winnipeg 過嚟噶嘛。我有個 basement 嘅0044，佢0044有一個basement 嘅廳咧。我係唔知點解，我係永遠都唔敢自己行入去嘅。我有懷疑嗱，我有你個 basement 係 finish 咗嘅 ，finish 晒噶啦。有個廳嘅，有個廳，有洗衣房，有我間房，有廁所，有房仔咁樣。即係其實可以分開租出嚟俾人都得嘅，絕對可以嘅。咁我亦都好客觀咁分析過，其實我係咪淨係怕黑咧？咁樣嗱，嗰間廳
隔離嗰度咧就有個巷仔好入嘅，係好全間屋最黑嘅地方嚟㗎啦。我係會寧願行入去嗰度，都唔寧願行個廳嘅。唔知點解，唔知點解我一行入個廳，開咗燈都唔敢，開燈都唔敢，係有種唔舒服嘅感覺。有一個人陪住我會好啲啲，但係我都係唔建議行入去嘅。其實唔知係咪我有，但係你屋企人又冇問題嘅喎。其實嗰個廳咧甚少有人行入去嘅。我家姐啊，我阿媽啊，我阿妹啊，都唔係好自然地冇人會咁行入去嘅。但係我就成日行，我就係喎，點解冇人行入去？我自己行入去我都覺得有啲唔舒服。你覺得有啲咩唔舒服啊？唔知咧，可能有啲成日通常毛管戙啊，定係想嘔啊，定係頭痛啊？有冇呢啲？但係有啲不安嘅感覺，有啲可以咁講，有啲不安嘅感覺，唔係毛管戙。係只不過係行入去就覺得，咦，好似有啲唔妥喎，唔好行咁近啊，咁樣個感覺咯，即係好似有啲叫我避開嘅感覺。咁得意。係啊，你有冇試過行入去靈探嘅時候，行多一步，你會有感覺就係，行多一步都係唔好啦，褪先，都係嗰隻咯。突然間好，諗下冇事，冇喎。通常都冇，因為我通常唔會自己一個人去嘅。當只要有一個人陪住我，特別如果有相機、有攝錄機咧，我哋成日靈探都有攝錄機噶嘛。嗰啲唔使講啦，嗰啲你好想見到添啦。即係喺攝錄機面前，你當然梗係要扮大膽噶啦。就算係驚到飆緊冷汗，你都要扮大膽衝上前噶嘛。冇，真係冇乜點試過。好驚好驚嘅，真係冇。嗰次係我。你間屋而家點啊 ？Winnipeg 間屋賣咗咯，賣咗咯，係咯。咁新嘅業主有冇講過啲乜嘢？基本上買咗之後就搬咗過嚟多倫多啦，冇乜嘢啦之後。OK， 想知都知唔到。好啦，咁啊，上個禮拜有講到話訪問蜥蜴人有可能係遠古恐龍時期已經喺地球居住，亦都係有理由相信呢就係外星人其實係攞我哋嚟做實驗嘅，就曾幾何時喺我哋嘅太陽系居住過，就攞我哋人類嚟做實驗啦。咁呢，最近呢就有一篇報道，就係Penn State 大學咧 Dr. Jason T. Wright 咧就佢一班團體研究咧。集合咗天體物理學同埋天文學家咧，就佢哋就發現咧，喺好多年前咧，就有可能有啲跡象就話外星人係曾幾何時係真係喺我哋太陽系居住過。點解咧？因為佢話其實喺我哋地球上邊揾到嘅嗰啲化學、嗰啲化石啊，或者遺留落嚟嘅骨啊、殘骸嗰啲咧。其實如果真係經歷過咁多億百萬年嘅話呢，其實應該係已經喺地球嘅好底層，就唔會係我哋掘出嚟嘅咁面層嗰陣噶啦。咁同埋其實佢話因為佢哋嗰批人做研究呢，亦都發現到火星即係 Mars 同埋Venus 即係金星。有可能以前都係外星人曾經做過實驗嘅實驗品之一嚟嘅。咁而家我哋話揾到可能以前有水分啊嗰啲咧，都係以前嘅呢啲咁嘅跡象嚟。不過其實都唔出奇喎，你諗下。上次講翻，我哋有一段時期咪話連科學家都覺得我哋人類有一段時期係進化得好快嘅。其實會唔會真係嗱？佢就話再 touch 翻嗰篇報道啦。嗰篇報道就話嗰班蜥蜴人呢係睇住呢班外星人嚟到地球，攞我哋人類嘅祖先嚟到做實驗嘅，就唔止一批，唔止兩批，已經係三批噶啦。咁但係如果嗱，我又要小心講一講，因為又要拎翻去聖經入邊嘅故事，就話嗰條蛇。咁因為咧，蜥蜴人咧有提到噶，佢話其實點解我哋個宗教咧會講到蛇係邪惡咧？其實因為嗰班外星人就係見到呢班蜥蜴人有咁嘅能力，
就話呢一班蜥蜴人會妨礙到佢哋嘅研究，其實係佢哋嘅敵人嚟嘅。所以就遠古就遺留咗呢本書嚟俾我哋嘅歷史，就話呢班蜥蜴人係唔好嘅。所以佢篇報道其實咧係一路喺度提示緊我哋，叫我哋唔好俾呢班外星人呃。佢嚟我哋嘅地球係要奪取我哋嘅資源，佢俾少少甜頭，俾啲我哋所謂嘅高科技，俾啲又唔俾啲我哋，等我哋研究餐死。但係就換取我哋地球嘅資源嚟到可以重整翻佢哋失去咗嘅嘢，因為之前都講過啦，佢哋係經歷過好多年嘅進化，而進化期間有輻射嘅影響，令到佢哋嘅身體有啲嘢係冇咗噶嘛，所以佢先至要用我哋人類嘅身體嚟到做研究，植入佢哋嘅 DNA 嚟到攞翻以前冇咗嘅嘢噶嘛，可能係咯？你話會唔會係一個好即係一個陰謀論咧？又係一個。其實而家咧，做好多呢啲科學研究呢啲 scientist 咧，佢哋都好公開地去講關於外星人嘅嘢，譬如好似呢一位 Dr. Jason Wright，佢亦都好，佢其實係一個科學家，但係我知道佢哋身為你哋，如果你哋本身自己有人係讀天文學啊或者天文物理學嘅人咧，你哋應該有好多嘢係會 support 到呢一個世界，支持到呢個世界咧。唔係爆炸出嚟咁簡單，我哋唔係進化論出嚟咁簡單，由馬騮逐忽係啦。可能佢哋你嘅內裏應該係有好多資料咧，你哋冇出邊公開過。其實呢啲報告咧，嗱呢個報告好新嘅咋，啱啱喺4月，今日係29號啊，29號係上個禮拜出嘅咋。唔係，我覺得好奇怪嘅。嗱，你唔發覺以前咧好早期咧，咪撳住呢啲資料未出嚟嘅，但係驚我哋接受唔到啊嘛。近呢期咧就爆出嚟嘅，唔係撳住啦，係爆出嚟。其實嗱，你哋聽埋咁多啦，好啦，真係 OK，fine， 有外星人啦 ，fine， 係外星人有份製造我哋出嚟嘅。咁其實對於我哋有咩實際嘅影響？各位有冇諗過？你覺唔覺得對我哋有咩實際影響？我哋究竟做唔做得到離開呢個地球？做唔做得到可以去做咩？仲探索 Mars 啫？係人哋唔要嘅嘢嚟㗎。係咯，可能研究完之後，去火星做乜嘢啫？有呢個世界有好多人係睇住我哋做嘢㗎。我哋而家生活喺呢一個嘅政府，如果嗱我哋咁講，如果嗰啲 theory， 我哋講嗰啲理論全部都係真嘅，或者嗰啲人佢哋啲科學家講出嚟嘅理論係真嘅。而家我哋呢個世界根本就有人喺度睇住。即係上面有個好大嘅大粒佬對住我哋呢個玻璃，就望住我哋呢班人類咧，就喺度又喺度整電腦，又喺度整電話又成啊，望住部電腦喺度打機又成啊嘛。我哋仲可唔可以離開呢個地球啊？我哋被製造出嚟，其實個目的係咩？有冇諗過我哋生存嘅價值係乜嘢？我哋研究馬騮個目的係咩？套翻同一個道理落去上邊嗰度。我哋可能係人哋嘅實驗品，我哋可唔可以走得出人哋嘅五指山呢？我哋嘅存在嘅意義係咩咧？各位，你覺得我哋仲去 explore Mars 仲有冇意思咧？定係應該我哋會睇翻自己嘅地球，揾翻盡量聯絡翻做我哋嘅人，或者即係如果你相信係外星人啦吓，揾翻呢一班人，究竟你想做我哋，你想 expect 啲咩俾我哋？我哋係咪你一個玩具？其實如果大家有可能冇個白老鼠嚟，有人咁樣諗法嘅話咧，會對呢個生命係完全冇晒意思。你記唔記得嗰個 Mars Attack 嗰個故事啊？1940幾年，係就係我哋廣播界一個神話嚟嘅呢一個。嗰個叫 War of the World 呢一本書係講火星人襲地球。以前嘅人係冇電視睇嘅，They listen to radio，只係靠收音機。嗰一日嗰個電台節目就係做嗰本書嚟做咗一個用嗰啲音效啦，喺電台廣播就係滴滴滴滴滴，就係而家咁樣廣播之間，佢哋話特別新聞報導。而家我哋發現喺邊一度有一隻不明飛行物體而家降落咗，做到係真嘅一樣嘅。跟住咧就做咗啲現場嘅直擊報導咧，好似有人坐一個採訪隊出去收啲聲咧，就係哇嗰隻太空船而家咧，整到好似鬼影，好似真係係啦，係炸緊邊一個地方開始發炮，係啦，跟住咧就有好多我哋嘅美國政府，我哋國防部咧而家就派飛機出去炸佢哋，但係好似佢哋咧就唔受控制，已經開始去邊一度走緊嚟啦。真嘅一樣做到，好似真嘅一樣。當其時嘅人聽到，佢哋驚到不得了，出邊條街啲車開始走出去要逃生，係啊，捱晒啊！
最經典嘅一張相，呢啲你哋哋可以上去喺 Google 揾到噶。最經典嘅一張相，有個阿伯攞住支長槍，企喺個門口。佢話啲火星人嚟到啊，隨時準備啦，我見一隻打一隻。咁去到咁嚴重嗰陣，但係到後來佢哋講翻出嚟咧，嗰個其實我唔記得咗係愚人節定係乜嘢一個特別嘅節目嚟噶。跟住佢哋喺收音機度廣播翻出嚟。各位，因為佢哋唔知道會引起咁大件事，恐慌得太緊要，市面一片混亂，聽到嗰個廣播嘅人就一片混亂。因為嗰時啲人係靠聽收音機嘅啫嘛。個電台有冇俾人告啊？後尾係有啲，我記得係有啲下文嘅，到後來係有手尾跟嘅。但係呢個係我哋廣播界嘅一個叫做超，你可以話廣播界當其時嘅影響力有幾大？佢話俾你聽，突然之間月球跌緊落嚟啦，就快襲擊到地球，都會有人信噶。所以佢話人係未準備好啊，各位。所以點解少少一樣嘢試出嚟，各位驚到咁樣，佢哋就覺得有啲咩事關於人類真正被製造出嚟嘅目的，我哋人類嘅未來接觸到任何非人類嘅所有外星嘅智慧，都唔可以講俾地球人聽。係，因為佢哋會驚，就係因為今次呢個小小嘅一件事件已經係咁啦。但係而家我哋睇咗咁多，你幾多 Star Wars 你都睇過啦 Independence Day 嗰啲啊，而外星人角度會歡迎添啦，我哋。如果話俾你聽，真係有一日有班外星人會落嚟向大家廣播，係真㗎，電視機上晒 CNN， 喺全球同一話俾你聽，我係你哋嘅，你係我嘅實驗品。你想你會點咁？你會點諗啊？嗱。你會好失望啊！以人類個本質嚟講咧，係會反抗嘅，因為點解咧？反抗咩？They made me。唔係你自己諗下，地球上咁多種嘅生物，人類係咪唯一一種生物係因為最少嘅原因而去殺另外一個人咧？你諗下，阿爸唔俾個仔打機都可以冇一條命。或者做我哋嗰啲人都係咁嘅咧？呢個可能我哋會接受嘅程度會係另一種嘅接受同唔接受嘅程度。睇下服唔服從啦，應該咁講。我點解要服從佢？佢做我一定要服從佢噶。我唔知吓，因為而家嘅人嘅接受嘅程度同埋佢哋可以跟住落嚟嗰個反應同以前就唔同噶啦。但係你會唔會改變到你嘅人生咧？阿侵第一個唔服先啦。或者佢而家已經係被人控制咧，或者係金生會撳多幾粒掣。即係啲陰謀論啊，個禮拜聽啊，主流嗰邊講啊 ，conspiracy 嗰啲陰謀論咧，就話其實根本幕後操縱呢個世界嘅唔係佢哋噶。你見到嗰啲所有嗰啲國家領導懶係叻嗰啲咁咧，其實佢哋背後已經有人教佢哋點做嘢。嗰篇報道都有話到啊，佢哋啲大粒人開會咧，10個人開會咧。可能仲有一半咧，都係已經係佢哋識嘅人嗰啲其中一份子嚟㗎啦。Yeah, so maybe the Greys。跟住我哋睇嗰個叫咩 Blue 咩 report 話嗰次睇過又係成串口嘅，有52種嘅外星人係喺呢個世界而家係出現緊嘅。唔出奇。有一啲係善良嘅，有一啲基本上係唔想俾人知道佢哋喺度，佢哋都係揾個地方住嘅啫。有一啲就喺背後度操縱緊各國嘅政府。我哋都係講嘅啫。個禮拜主流都係咁講噶啦，咁我哋順下個勢講下，但係你又諗下，如果係真嘅，你對於自己嘅生存嘅，同埋你生存之後死咗之後，你會有乜嘢價值觀會唔同咗咧？星空奇談。好啦，我哋講一講關於呢個地方咯吓，要揭曉啦。安省咧，原來有一個地方咧，就係曾經被我哋政府派人去調查過真實嘅吸血鬼殺人事件嘅。搞到我都想去下添啊！真係而家。其中一個受害人咧，接受呢個人訪問嘅時候咧，佢又話佢親眼見過有一隻吸血嘅殭屍吸血鬼啦，佢哋叫 vampire 啦，有一隻怪物爬入佢屋企，喺佢嘅手嗰度啄佢啲血，而後來殺佢個女咧，因為呢隻嘢咧晚晚走入嚟喺佢個女嗰度咧，直情有個 ring 嘅吸到，後來將佢個女咧所有嘅血吸乾晒之後，佢個女就死咗啦。OK，呢個係其中一個受害人嘅報告嚟嘅。咁寫呢個報告咧就係一個人咧叫做Jan Perkowski。
佢係隸屬於 National Museum of Man，MAN Man。其實我都未聽過呢個 museum 啊。National Museum of Man， 咁就由我哋加拿大政府咧攞我哋嘅稅錢咧，就去 funding 去 sponsor 呢一位啊 Jan Perkowski 喺1968年至1969年嘅時調下呢個地方喺邊度咧？安省嘅 Wiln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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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 Wilno 呢個地方咧，就係距離 Algonquin Park 係 Algonquin Park 嘅東南部嘅一個鎮仔嚟，好靚嘅，據講。睇下我呢度。係早期波蘭人移民第一個落腳嘅地方。有傳聞話呢啲妖怪咧係喺波蘭帶過嚟嘅。當有呢一啲死傷之後咧，就派咗呢個人去做咗1年嘅調查。佢後來咧就喺1972年就將佢嘅調查報告咧就寫咗喺發表咗一份名為 Vampires, Dwarfs and Witches Among the Ontario Cache Hop 呢一份報告入邊，佢有提到咧，當其時出現嘅咧，嗱佢冇講過，你問得好啱，起源喺邊度嚟？係咯，波蘭帶過嚟嘅咯。波蘭即係都係英國 Transylvania 嗰邊個區域嗰度。波蘭係東歐嗰邊，即係唔同區。Austria 嗰一邊。OK。Austria。但係佢點？捷克嗰一邊。佢點樣肯定佢係吸血僵屍先？佢有冇傳過啲病毒啊？成嗰啲咁嘅嘢先？佢話咧，當其時咧，嗰啲人話咧，佢哋呢一種怪獸，吸血怪獸咧，係天生出嚟嘅。天生出嚟，即係唔係咬，唔係傳染嘅。唔係，係生出嚟嘅。佢話嗰啲 BB 仔咧，當其時咧係有2種 BB 仔會有機會。第一種咧，一出世咧個頭殼頂有嚿嘢嘅，OK，有一個肉塊喺度，叫 caul 啦，一個 caul 包住個頭，僵屍胎字咁樣啦，一嚿另外一個皮咁樣啦，包住喺個頭殼頂嗰度。而另外一種咧，嗰隻細路仔一出世咧係有2隻尖牙嘅。佢話呢2種咧有機會就係第日會變成佢哋波蘭嘅 vampire。咁第一種嘅細路仔咧嘅預防方法咧，就係佢哋會將一出世見到嗰一塊出咗嚟多出嚟嗰塊頭皮咧，佢哋會將佢切咗落嚟，曬乾佢變成灰。喺呢個細路仔7歲嘅時候，要個細路仔飲翻。我真係俾佢飲翻，有機會會幫佢等佢死咗之後唔會變成鬼。呢個一個方法。但係另外一出世生出2隻芝麻嗰個就冇得救嘅，嗰隻肯定死咗會變成鬼嘅。OK。咁佢哋喺嗰個鎮仔做嘅方法咧，就係將佢死咗之後起佢個棺，斬佢個頭，將佢個頭擺喺你個腳中間，然後喺嗰個墳墓嘅周圍用白色嘅欄杆圍住，可以係一個籠，可以係一個欄杆嚟做一個記認。你呢個咁嘅解釋有可能真係僵屍係我哋曾幾何時嘅失敗品啊！我哋人類嘅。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多少少啊，不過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係。咁啊，下個星期再見啦。係啊，再見。拜拜。拜拜。